大家好，今次我最難分享嘅係紅酒炆牛尾。用紅酒炆肉呢，嗰個味真係好香啊！入晒味嘅牛尾呢，亦都非常好食。但係要炆得佢腍呢個時間係比較耐嘅。不過我今次用咗壓力煮呢，就1個鐘內就炆好咗啦。做法亦都好簡單啦。如果你冇呢啲煲呢，都可以參照我個食譜同埋煮法。咁但係個時間你就要自己加長佢咯。睇片之前呢，想提下大家，如果大家睇完條片係中意嘅，咁就請去我頻道頁面先撳呢個訂閱掣，係免費噶，然後再撳埋呢個鐘仔呢，咁你就會收到我每個禮拜上載新片嘅通知噶啦。牛尾呢，我就會喺一啲會買到靚牛扒地方嘅凍肉店啦，咁就買咗1 pack 翻嚟。咁佢話澳洲牛尾嚟嘅，都幾肥美。咁佢 frozen 咗嘅，我就煮之前嗰一日呢，就擺咗落個雪櫃度解凍咯。咁炆牛尾呢，都要俾翻啲配料佢噶嘛，咁就有呢度啦，有洋葱啊、紅蘿蔔啊、西芹啊、薯仔啊，同埋呢個蒜頭。咁番茄呢，我就揀咗用罐頭意大利番茄嘅，因為用罐頭意大利番茄呢，嗰個香甜味比較重啲啊，比起新鮮番茄呢，個味更加濃郁啊。嗱，咁而家就將呢啲配料切好晒佢啦，除咗蒜蓉係即係切到好碎之外，其他切成一件件就可以噶啦。薯仔唔一定要落嘅，但係其他嗰啲就最好落齊晒啦。嗱，啲牛尾解晒凍之後呢，然後就沖一沖洗乾淨啦，跟住呢，就抹翻乾佢哋。咁但係抹嗰陣呢，就小心啲，唔好話整散咗佢哋，因為佢哋都即係如果你用力呢，佢哋都會散嘅。不過你唔好見到佢呢咁易整散呢，以為佢係一樣啊都好易炆腍嘅食材啦。唔係啊，錯啦！牛尾絕對係需要時間先至炆腍嘅，即係除非你好似我今次咁樣用壓力煮啦。就算生嗰陣摸上手好似唔係好韌都好啦，佢哋一熟咗就好韌噶啦，要時間去炆嘅。嗱，煮之前呢，俾少少底味啲牛尾，俾少少鹽同埋黑椒落去撈勻佢啦，少少夠噶啦。咁我都係咁意呢，用2隻手指黏咗少少鹽落去嘅，同埋煮之前先至落啦，唔係話要醃佢啊，絕對唔使醃，係煮之前俾翻少少底味呢個牛尾啫。咁除咗俾咗少少鹽呢，我仲俾咗啲黑椒落去啦。咁個黑椒多少就隨你自己中意啦，我就中意呢落得比較多嗰啲人嚟嘅。落完之後呢，就將啲鹽同埋嗰啲黑椒呢，用啲手抹翻勻佢啦。跟住呢，你就準備呢度大約有5匙羹嘅生粉或者係中筋麵粉啦。咁我今次係用生粉嘅。咁然後將牛尾嘅兩面呢，上一層薄薄嘅粉。我哋呢陣間呢，會先拎啲牛尾煎一煎嘅，煎完先至再炆嘅。咁所以上一層薄薄嘅粉先，每一件都係咁樣做，兩邊咁樣輕輕上一上得噶啦，唔使話好厚嘅嗰層粉，有啲地方厚咗可以撥翻走佢，總之唔使太厚啦呢層粉。好啦，話咁快就每一件都上咗粉啦。嗱，跟住準備埋呢啲材料啦，咁有4塊嘅月桂葉啦，同埋1個湯匙嘅百里香。你落咗呢2樣嘢呢，炆出嚟個紅酒牛尾呢係香好多噶。跟住我哋會用呢個茄膏啦，茄膏唔同茄汁啊，係啊，我哋係用茄膏啊，佢同茄汁係唔同味嘅。咁另外仲有一罐我好中意嘅意大利罐頭番茄啦，咁我用呢隻呢已經切碎埋噶啦。另外準備1杯嘅紅酒啦，呢度大約有250ml 度啦。紅酒雖然香，但係唔好落太多，因為我驚佢會有澀味嘅。另外水呢就半杯多啲啦，呢度唔會用晒呢度啲水嘅。我會用150ml 度嘅啫。咁另外要現成嘅雞湯1盒啦，你用咩牌子嘅雞湯都得噶啦，總之要500ml 嘅湯啦。好啦，萬事俱備，而家可以開始整呢個炆牛尾啦。咁炆之前點啊？煎一煎啲牛尾先嘛。咁啊，先落油啦，然後開去呢個煎炒模式。嗱，咁佢夠熱之後，留意翻一定要夠熱啊！如果唔係呢，會黐噶。夠晒熱之後呢，就可以放啲牛尾落去啦。然後呢，將啲牛尾呢，每一面呢就煎半分鐘，即係30秒。嗱，放咗落去唔好喐佢啊，如果唔係會黐底嘅。煎所有嘢都係啦，等個脆面形成先至可以喐嘅，如果唔係黐噶啦。仲有就係我想佢煎得好啲啊，所以我唔擺咁密啦，分咗3次煎。咁啊，校一校個快鏡先。好啦，用快鏡過咗30秒啦，咁而家就反轉佢哋。反轉之前呢，我就習慣咁樣攞個長筷子呢，喺個邊度推一推佢哋，睇下佢哋係咪真係冇黐底先。咁真係冇黐嘅，個脆面形成咗嘅，然後先至反轉佢哋咯。平時呢，我用鑊鏟做呢個動作，但係呢個鍋呢比較深啊，所以我就改咗用長筷子啦。咁同埋記得啦，反轉咗都係啦，唔好即刻喐佢，如果唔係就會黐噶啦。基本上煎嘢都係等佢個脆面形成先至喐得咯，咁就唔怕會黐啦。咁反轉咗另外一邊之後呢，都係計翻煎30秒啦，然後就可以拎上嚟備用噶啦。好啦，咁都用快鏡帶過咗30秒啦，而家就可以將啲牛尾呢拎上嚟備用啦。嗱，你夠熱呢，睇唔睇到啊？
夠熱同埋等佢個脆面形成先至喐佢呢，其實就唔會點樣黐底嘅。咁就每件牛尾都係咁做啦，煎香佢兩邊啦。咁其他牛尾嗰啲做法呢，都係咁樣煎噶啦，咁唔全部影晒啦。嗱，咁我哋煎好晒啲牛尾啦，咁就唔使洗個鍋，然後呢就直接擺呢啲配料，咁就先放咗啲洋葱、西芹、紅蘿蔔同埋薯仔落去炒一炒佢哋先。嗱，唔洗鍋呢都係一個重點嚟噶，咁啊專登唔洗噶，咁就因為要翻佢煎完牛尾嗰啲香味啊，嗰啲精華咯。然後再走去呢同呢啲配菜混合啦，最後尾再成煲煮翻出嚟呢，咁你煲嘢就好原汁原味噶啦。好啦，你聞到嗰啲蔬菜呢有啲香味炒咗出嚟呢，而家就可以加埋啲蒜蓉落去啦。蒜蓉呢就唔好咁早加，因為佢比較易燶嘅。咁而家就將所有嘢兜勻去炒勻佢。話就話炒呢，其實都係喺個鍋裏面煎下炒下攪勻佢哋啦。因為其實好難話真係炒嘅，佢咁深呢。好啦，而家呢就聞到啲蒜蓉嘅香味啦。咁而家呢就可以撥開少少嗰啲配菜啦，就擺嗰啲茄膏呢喺個中間個位度。咁就等啲熱力呢辣一辣香個茄膏先，辣一辣啲茄膏呢香啲嘅。如果你驚佢燶呢，你可以撳 cancel 掣熄一熄個火先嘅。好啦，落晒啲茄膏之後呢，而家可以將所有嘢呢就炒勻晒啦。跟住倒杯紅酒落去，咁啊再攪一攪勻佢哋啦。而家呢就加埋嗰啲已經煎過嘅牛尾落去啦。咁啊撈一撈勻佢哋啦。跟住加入呢個罐頭番茄啦，加雞湯啦，跟住就加水，啲水加到差唔多冚過啲食材就可以噶啦，即係加到呢個狀態啦。如果你加到冚過晒呢，炆出嚟就太多水噶啦。我計過大約落咗係150ml度啦。最後再加埋嗰兩種香料啦，就係月桂葉同埋嗰個百里香啦，跟住再輕輕撈勻佢哋啦。跟住就可以冚實個蓋，準備開始炆煮佢啦。冚完蓋之後呢，個蒸汽排放口你記得係撥去燒靈，即係密封嗰邊啦。嗱，今次呢，我就想個牛尾呢保留翻啲咁多嘅咬口，所以呢，我冇直接用 pressure cook， 我就校咗去 DIY 嗰度，因為 DIY 嗰度呢可以俾你自己去校個時間嘅。嗱，你扭咗去 DIY 嗰邊呢，跟住你就可以自己校呢個時間噶啦，校幾長幾短都得。今次我想個牛尾有少少咬口啊，所以就校咗25分鐘啦，跟住撳 start， 基本上完成咗90%噶啦，最後尾加啲鹽調味就食得噶啦。平時最少燜個幾兩個鐘嘅話，咁快就整好啦。好啦，完成咗啦，唔好開蓋啊！而家未排蒸汽，唔可以開蓋嘅，咁就取消咗個保暖模式先，因為佢每次煮完呢，自己都會自動跳去保暖模式嘅。跟住呢個身體遠離個煲蓋，戴住個隔熱手套，將個蒸汽釋放開關呢撥去 venting 嗰邊，咁你就會見到佢呢好似個舊時啲火車頭咁排放啲蒸汽出嚟噶啦。大約等5分鐘到啦，咁你就會見到佢冇晒蒸氣啦，同埋你見到個粒呢細細粒圓形銀色嘅浮子佛跌翻落去呢，就代表個鍋裏面冇晒壓力，可以安全開蓋啦。好啦，而家開蓋俾大家睇啦。基本上呢，你而家加翻啲鹽撈勻佢呢，就食得噶啦。但係我想佢更加好味呢，我會做多一步嘅，就係打開個蓋，然後再撳翻 pressure cook 啦，就煮多佢8分鐘。但係而家我可以夾件牛尾俾大家睇，其實呢就燜好咗噶啦。不過我就煮佢耐啲，等佢收一收汁，因為啱啱壓力煮完呢，我覺得佢個汁呢個濃度可以再結身啲，再好食啲咯。所以我就打開蓋煮多佢8分鐘，等佢更加似呢係用老火燜出嚟嘅牛尾啊。同埋而家呢，攞隻羹仔試下味，
咁你就根據你自己嘅口味啦，再睇下加幾多鹽落去咯。嗱，咁我試完味呢，我就加咗1匙半嘅鹽落去啦。我冇加到佢好鹹嘅，咁但係就加翻啲鹽呢，個味先調得翻出嚟嘅，所以我就加咗1匙半落去，跟住就攪勻佢啦。咁都留意翻呢8分鐘內久唔久要攪下佢，免得佢黐底啦。嗱，你咁樣打開個煮一煮咧，睇唔睇到佢個汁呢真係會再濃咗嘅。好啦，8分鐘後啦，嗱個樣就係咁樣，個汁呢係再濃咗、再香咗嘅，咁就搞掂完成啦。哇，熱辣辣上碟啊，咁就食得噶啦。咁唔用壓力煮呢，用平時嘅煲呢都煮到嘅，咁但係就起碼要個半至2個鐘咯，即係你燜煮嗰個時間。咁用呢啲煲就好快搞掂，慳咗好多時間。咁呢個紅酒牛尾呢，配麵包啦，配薯蓉啦，配意粉啦，甚至配中式嘅白飯呢，都係非常之好食嘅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個咁快手嘅紅酒牛尾呢，就請讚好、分享或者留言，同埋訂閱埋我嘅 YouTube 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咁你就會收到我每個禮拜上載新片嘅通知噶啦。嗱，我用咗壓力煮25分鐘呢，佢都一夾就甩噶啦啲肉。我今次係保留咗少少咬口嘅，你想再腍啲就再加長個時間啦。今次差唔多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